廣東年夜飯必食嘅一道菜，晚晚都識嗌。哇！犀利！一年一度盤菜大比武啊！我都唔執輸，整翻個包羅萬有，用幾十種材料做成一道盤菜，滿足全家人嘅喜愛。一道包羅萬有嘅大盤菜，包你龍年乜都有。海參整咗5日先係有呢個效果。唉，淨係發呢啲嘢都要幾日。花膠有幾頭嘅？花膠3頭，叫3隻有1斤。嗱，我而家呢度1斤，應該唔夠係嘛？啊，3隻咪1斤咯。 3隻1斤啊！我同你輸到啊！嚇，仲整下佢。Later，啱啱1斤啊！冇多冇少，我諗嗰個細啲啊，嗰度啱1斤。咁精準。果然好嚴謹喎嚇！可以開波啦。開波啊！誒冇嘅，我以為你哋砌定喺度添，自己擺。自己擺啊！唉，阿生過嚟，你擺，唔係下下都我做，想做死我啊！咩博主嚟？博主都要培養徒弟㗎。啊，廣東人食盤菜咧，最緊要好意頭，先擺蔬菜落去墊底，因為冇咁易燒焦喎。蓮藕咧就好運連連啊，知足常樂，金雞報喜，發財就手，好事發生。翻埋發財，哇！個發財喺中間，發財就手，發財好事。哎呀，花菇花好月圓，日日食花膠，人比花都嬌。因為點解咧？冇皮膚啊嘛。海參咧，心想事成，仲有蘿蔔魚，包羅萬有啦。佢種好簡單啫，咩都砌晒入去就得啦。唔係簡單㗎，你淨係發製都有排搞啊！唉，錦上添花，有錢隨便花。最後落包汁，汁啊即係水為財啊嘛。你覺得嫌麻煩㗎？我哋已經幫你煲好咗啦。呢個盤菜賣幾錢啊？咁啊過嚟食好啲。你睇起身你好似我徒弟咧，就聲擺晒落去。實際拍呢個視頻咧，提前1個星期備料㗎啦。我仲話呢個咩嚟㗎？你又帶咗啲嘢過嚟啊？呢個啊，呢個如意佛跳牆咧，喺個小黃車嗰度有賣。料大致相同，海參啦、鮑魚啦、花膠啦、花菇啦，反正好多嘢啦。你買咗翻去就知嘅啦。嚟一煲一陣就可以食㗎啦，冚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Ladies and gentlemen，我哋開蓋。哇！真係包羅萬有啊，包你乜都有啊。滾咗幾耐？問咗20分鐘。好簡單啫，20分鐘可以整得咁大。咩簡單？咁你提前1個星期做㗎啲材料。複雜。你可唔可以食啊？佢工資有冇用？過年啊嘛。佢成家人 AA 啊嘛。試食先。嗱，我最中意食雞嘅。和味。正。點啊？開餐。開餐。喂！哇！哇！知足常樂。發財就手。好和味啊！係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龍年快樂。新年快樂。